Hello 阿鄭，喂，Hello Tommy。咁我知道年尾一開始咧就已經做咗新嘅電台節目啦，咁啊大家迴響好高啦，因為有拍埋 IG Reels 咁樣嘅。咁其實而家最近咁嘅變化會唔會仲係覺得未習慣啊咁樣咧？其實我覺得最主要係個習慣就真係晏晝一定瞓晏覺，因為太多 energy 用咗喺朝頭早，就發覺原來即係個身體上係好實際地話俾你知道，其實真係會攰咯咁樣。咁同埋平時我呢啲朝頭早嘅鐘數都係有啲渾渾噩噩嘅，而家咧就好似每一朝早都係最精神嘅 moment 就放咗喺嗰度啦。咁所以係的而且確係一個好大嘅轉變嚟嘅。不過你問我慣唔慣咧，我係覺得都幾舒服嘅，即係我覺得同埋大哥同 Elsie 一齊做節目，因為嗰個 chemistry 係我都冇諗過係咁好啦，咁自在啦。起初即係同大哥再次一齊合作翻做節目，因為以前有做過，咁但係再次合作翻就係要一齊共同做一個節目咧，都或多或少有壓力嘅，因為會覺得自己睇嗰啲嘢好似好雞啦，即係佢仲喺度，佢日日都睇嗰啲星際天體啊，大佬，佢啲新聞唔係睇星際天體就睇咩邊個營養師嘅研究，跟住就話唔知睇咩預言，佢因為佢中意係呢啲嘢啦。我全部都係睇可愛的貓啊狗啊，咁我就發覺我起初有啲壓力嘅，因為我係嗰啲即係生活上唔係有特別多有趣嘢嘅人咯，係啊，咁但係後尾發覺原來講下講下係有嘅喎，咁樣又好似都有得傾喎，咁所以都好開心呢個轉節目嘅安排，令到大家好似都多咗啲火花喺工作上面。但係嗱節目裡面咧都係用開心果嘅形式嚟呈現啦，好似大家好少講話阿鄭你好傷心嘅時刻，或者嗱 even 我有睇到你同方健儀前輩嘅一個訪問啦，就講話以前可能壓力好大嘅時候有傷心啦，或者喺屋企可能已經唔係好開心，長期工作好壓力。但係而家近排有冇一個好傷心嘅最近 moment 啊？我最近一次喊得最甘就係餵隻貓食藥咯，係啦，咁其實同工作都冇乜關係。唔係工作啦，因為工作已經有幸福感，好開心。工作有幸福啦，同埋其實講真啦，工作係無時無刻都會俾壓力大家㗎啦，即係你有邊一個人係話哇我返份工真係好 chill 啊？通常咧講得呢一句話啊我返份工好 chill，即係話其實佢唔係好care 份工，或者佢唔係好俾到滿足感嚟嘅。我覺得都會係一個兩邊嘅 balance 嚟嘅，咁所以就變咗我自己喺工作上面我係得到滿足感，但係同一時間我亦都知道自己對於自己嘅追求要求係一定會令到我大壓力，which 係一個 package 嚟嘅，咁所以我又 OK 喎，即係呢一樣嘢工作嘅壓力就都 OK 咯，但係只不過係當你好忙嘅時候，你有啲額外生出嚟嘅嘢你要去照顧咧，咁就要處理啦。譬如好似之前隻貓病咗咁樣啦，咁我真係純粹係想餵佢食藥，但係佢就覺得啲藥好苦，咁啊嘔晒啲泡，咁我未見過佢呢個狀態，我有啲嚇親咯。咁同埋嗰種係馬上好委屈啊！即係我心諗，我對你咁好，我使咗咁多錢帶你睇醫生，我都只係為你食藥啫。我含辛茹苦，你知唔知？我陣間仲要出去見人，我有好多嘢做啦。但係佢唔會 care，同埋佢唔會明。咁所以咧，我記得嗰一日我係餵完藥之後啦，佢嬲咗我隻貓。但係你 PUA 緊佢，你完全頭先咧係嗱，你知唔知啊？咁樣係我內心 PUA 佢啫，佢完全係不被情勒嘅一個動物啦，好冇？咁佢嬲咗我喎。咁我就自己內心有好多小劇場，就好委屈，我就好記得我揸住嗰個針筒就到，佢總係聽到大喊，係咯。但係我喊嘅原因都係好無謂嘅，就係因為隻貓嬲咗我。隻貓，咁但係其實你通常如果唔開心嘅話咧，一般會係自己好解決一排咁樣唞一陣定係會點？其實我前排都真係有一啲個人成長嘅問題，令到我好困擾嘅。咁其實我起初都係偏向自己一個人諗嘅，因為我係成日有一個 concept 就覺得，如果我覺得嗰件事或者嗰樣嘢有問題，而我係提出問題嗰個人，咁其實我同一時間都要諗埋解決方法啦。即係雖然可能我未必有呢一個聰明才智諗到點樣去解決。咁但係起碼首先要自己諗咗一諗嘅，咁但係到最後如果真係諗唔到嘅話，我都係會向身邊嘅朋友傾咯，但係都係會好細 group 嘅人去傾。咁嗰陣時我係都有幾多唔好嘅情緒，咁但係我唔好嘅情緒，即係我同一個朋友去分享啦，咁佢都係話其實你由第一步去諗呢樣嘢，其實就已經有啲行歪咗。
因為我話我唔知應唔應該分享，我覺得我嘅情緒好核突，係啦。咁但係佢就話其實冇一個情緒係核突嘅，即係你覺得自己做得唔夠好又好啦，妒忌、好勝，咁可能呢啲都可能喺我世界係好負面嘅嘢，但係可能喺某一啲嘅程度上面嚟講係都需要抒發咯。咁所以如果唔係有啲朋友幫手一齊去傾下，可能都會比較難捱咯，或者要耐啲先開到竅咯。係要用翻 Eden 嗰句，唔好諗咁多嘢。哦，做乜諗嘢？係啊，做乜諗嘢？點解要全部都係關你自己去諗？即係諗太多。其實我都有諗好多嘢嘅人。但係嗱，亦都係咁講，大家會覺得你轉數快咯。關唔關事？其實因為本身嗱，可能一樣嘢已經可以諗到好多唔同嘅 ideas。都有可能係嘅。其實我覺得自己唔係天生特別轉數快嘅人。你知我想問你咩啦？其實我就係想問你嗱，轉數快其實係天生定係你後天慢慢一路可能突然之間發覺，因為大家都成日讚你啊嘛。其實咧，我真心講嘅，我覺得我嘅轉數全部都係後天培養嘅。有得培養嘅嘢，我覺得學習下先。有，因為我想當年係喺中學嘅時候係辯論隊嘅成員，咁但係其實咧，我頭嗰2年咧，第一年咧係唔俾人，即係冇俾人揀到入 team 啦。第2年咧揀到入 team 咧，都淨係做後備嘅啫。我係突然之間第3年咧，好似嘣一聲開咗竅咁樣樣喎。咁但係我都會即係歸功於前2年嘅 training 咯。即係因為當你去講一件事情嘅時候，可能你會好單一地就諗啊係 yes or no， 但係其實原來打辯論係有好多 angle 嘅，即係佢偏向贊成定偏向反對，或者係你話要贊成，你要 prove 晒100% 啱噶嘛？但係唔係喎，原來入邊有10% 係錯嘅喎，我淨係咬死呢10% 同你傾，咁其實就已經有好多唔同嘅角度。咁我發覺當年嘅呢一個諗嘢嘅訓練都幾幫到我。但係你係打咩位啊？即係你係中辯。我以前中辯係打主辯1副2副。1副2副多嘅。全部就係要考臨場咯。係啊係，你都有打喎應該係。1副嚟嘅，但係中學啱啱想講，係啊中學因為但係我又覺得好大壓力咯，即係倒翻轉頭我咁講，我就覺得因為太轉數快啦，即係你一定要聽晒嗱人哋反方咁樣主辯講完啦，你要即刻諗好晒，然之後要拆啦嘛，你一行出嚟第一句就要講話唔同意㗎嘛。但係其實我深刻係有少少 high 嘅，唔應該話係嗌交，但係光明正大嘅駁嘴，我覺得呢一個感覺係幾爽嘅。原來一切源於駁嘴啦。係啦，但係嗰陣時，因為我頭嗰2年都係超級緊張咯，我係緊張到咧，譬如明明準備咗份稿，我係做主辯嘅，即係因為主辯就係一出嚟就已經講嘢㗎啦嘛，你份稿就係㗎啦。基本上讀晒。其實我讀唔到啊，都頭嗰2年，但係去到第3年咧，開始覺得算啦，我已經都冇乜機會㗎啦，佢出去咯，出去就講啦咁樣，咁反而仲好啲喎，就突然之間揾到自己嗰個彈性喺邊啦，因為都少少諗翻起。原來都少少勵志或者熱血咧，就係其實我已經唔記得咗，當年原來我係成日打後備添嘅，係後尾咧同啲老師畢咗業之後食翻飯，跟住講翻起，佢話：喂，你記唔記得咧？當年其實你即係你係成年係冇出過正式嘅比賽，你係淨係幫手做準備嗰啲 teammates，即係真正打有4個人，但係通常會 form 多4個係 rebuttal team 咁樣嘅，就係佢本身打正，我就要打反啊咁樣。咁即係平時就係幫佢練習。幫佢練習啊嘛，咁你講咩我咪砌你咯咁樣，咁我冇壓力喎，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好多咧，反而係喺後備等上陣嘅時候練咗好多，係後尾練到有一排佢覺得好似你都 OK 喎，咁先至擺我上去做正選咯。所以我老師都話：點解你當年可以咁堅持繼續玩落去？佢話我其實真係冇晒記憶㗎啦，真心。如果佢唔講，我唔記得咗我係後備㗎。我一直以為自己好勁㗎，我純粹記得自己係正選啊，就係記得自己啲威水史。但係咯，我覺得係做後備嘅時候，反而係 train 得最多轉數咯。因為你焗住聽啲同學講乜嘢，你即刻出去啊嘛，你有冇壓力咁樣？我會覺得你而家電台 DJ 呢個身份其實好大程度歸功於以前辯論隊喎。我覺得係㗎，即係講嘢嘅 training 啦，同埋嗰陣時對於我哋咬字啊、用字啊，咁都會有訓練㗎嘛。仲有寫稿你要有邏輯啦。咁雖然講真，我其實邏輯都唔係特別強嘅，但係都起碼有幫咗少少咯，提升咗好多。但係去到大學我就冇玩啦。你仲有冇玩啊？你而家大學？你知唔知我大學唔玩嘅原因係乜嘢啊？係咩？
就因為我咧發覺我中學嘅時候對親嗰啲對手，譬如係男仔啦，我都覺得打辯論嗰啲男仔全部都好猛啊，令人哋你講唔通嘅。冇風度同埋係啊，跟住咧，你明你知情侶之間你有啲嘢你就想說服對方啊嘛。咁你發覺對面企到咁硬咧，我就真係起真火啦！你明唔明？咁所以我就同自己講，我去到大學我唔會再玩辯論啦，因為我要識翻啲我要拗得贏嘅男仔。跟住我就放棄咗，我就唔玩大學嗰啲辯論咯。所以後尾變咗追夢就係追 DJ 啦。係。早排咧，其實我見你有參加講座，甚至乎之前啲訪問咧，而家阿正嘅形象咧係一個追夢嘅成功人士。因為交戰認識多咗唔同嘅朋友仔觀眾。咁好似喺電台、電視，甚至乎你話平時做司儀嘅節目都有做咗好多。其實當初嘅契機係點樣？電台以外嘅契機啊，其實我覺得好多都同電台係息息相關嘅，因為交戰嘅開端都係我有一位電台嘅舊同事，佢去咗 ViuTV 度做。然後就同佢哋個導演講話，我都有個癲癲地嘅女仔可以介紹俾你嘅。癲癲地。係啦，因為佢想揾個玩得嘅女仔，咁就介紹咗我。但係嗰陣時其實我係未正式拍過任何，即係未擔正過任何節目主持㗎。如果喺電視台嘅話，係啊，咁我只可以講交戰佢哋都好大膽咯，佢哋嘅製作團隊。慧眼識英雄。佢哋係完全冇 in 過我，冇 casting。就已經直接話OK 啊咁樣。我唔知係咪因為佢哋有睇，譬如我有時拍咗啲 YouTube 片啊，着婚紗一位係啊，係可能係嗰啲咯。咁我覺得係都好感激佢哋咯。咁所以都好似所有嘢慢慢地都會有一啲少少嘅貴人幫到我咯。咁所以我到而家都係好多謝嗰位同事啊。係啊。但係後尾去到而家啦，其實你會覺得個重心係咪都仲係 DJ 身份咧？而家都仲係㗎，其實，因為如果我先唔好講話嗰個工作嘅時間啦，我淨係講我腦容量。其實我諗我每一日有70%嘅時間都係諗緊我嘅節目咯。咁可能喺呢個節目上面睇落去係2個鐘嘅事，但係其實要諗下嗰2個鐘講乜嘢，係用晒我1日嘅 energy 㗎啦。因為我係每一日都係，譬如我今日同你做訪問，或者我啱啱出去食個飯，有冇嘢講得呢？我知道。我每一件事，我每做一件事，我就係會諗呢一句咯。就算我去旅行都好，我揀嘅地方有冇嘢講得嘅咧？如果唔係，我呢幾日去完之後冇嘢分享，咁死啦！咁點算咧？都會有呢個壓力嘅。辛苦咯，咁咪變咗嗱，好似做每樣嘢你都要因為有 intention 㗎嘛。我覺得係有辣有唔辣啦，所有嘢都，因為我係一個其實私底下係極懶嘅人嚟嘅，我唔係咁真係嗰種哇。我身心靈啊，我已經可以一齊 feel 啊，我嘅生活啊，我真係 enjoy 我人生。我唔係呢種人嚟嘅，我係有啲懶啊。你唔逼我咧，我係 hea 喺 sofa 度 hea 一日啦。跟住咧，你叫我去旅行好啊，你話去邊去邊咯。咁我唔會諗嘢，你明唔明啊？即係可以唔諗，我會唔諗。咁但係就因為有啲嘢逼我嘅關係咧。咁我就真係諗多咗，或者要有個目的去做。係啦，反而就逼咗我喂，不如諗下啦 ，plan 下你嘅行程，或者係咦唔係喎，我今日係咪有時間可以去下邊一個活動，跟住睇下有冇嘢分享咧咁樣。所以我覺得兩邊咧係一個拉扯嚟嘅，即係咧有啲壓力拉住你，但係好似會令到我嘅生活咧多一啲動力去感受咯。咁所以兩樣係相輔相成，但係亦都同一時間會俾到壓力嘅一個咁嘅關係。而家去到呢個年代啦，其實大家都明，即係可能始終你話拍 IG Reels 嗰啲受歡迎嘅程度、普及嘅程度，可能接觸嘅層面會多咗。咁同埋就係好多自媒體，即係你話網上podcast 嗰啲咁樣。咁其實去到一個年代，好似大家都係 DJ 啦。咁你覺得做傳統電台有冇一個挑戰，或者你自己又點樣睇個方向？其實我自己覺得係一個，我覺得係一個競爭，但係同一時間亦都係一個好嘅風氣。點解到而家會有咁多 podcast？就發覺其實係因為啲人真係 enjoy 聽咯。咁只不過就係變成咗一個大家更加容易啲觸摸到嘅平台。譬如我可能打開 IG、打開 YouTube 就已經聽到。不過傳統電台就可能係要透過大氣電波咁樣。咁我覺得係即係都有佢嘅原因咯。即係佢普及啊，或者點解有咁多 podcast 嘅原因就係其實
到頭來雖然話聲音好似冇即係而家有好多片咁吸引，但係其實到頭來我哋都係中意開住啲聲聽住嚟做嘢，都係中意聽人哋分享。我覺得個本質係冇唔同嘅，係啦。咁所以係一個好事，因為都令到大家會除咗聽 podcast 之外，翻傳統電台。又會啦咁樣，咁另一樣嘢就係、究竟大氣電波嘅電台同埋普通 podcast 有咩分別呢？咁我覺得係嗰個受眾群咯，因為你 podcast 真係可以就好精細地去到一個位係，我淨係講財富管理，我淨係講風水命理，係啦，兩性關係，我可以好精地去做一件事。但係我覺得大氣電波係多咗嗰一種社會責任嘅。而嗰個社會責任就係我唔單止要照顧一個層面嘅人，而係我哋有唔同嘅節目照顧唔同嘅群組，我哋會有一啲真係你日常生活需要嘅資訊，譬如係打風嘅時候，我都幾肯定我哋電台一定要繼續返工嘅，因為我哋要話俾你知邊度交通消息啊、成啊、新聞啊咁樣。咁我覺得又係有唔同嘅功能同責任喺度咯，係啊。我好想睇你主持 podcast 係財富管理。因為大家都知阿鄭係一個小富婆，但係實不相瞞，我財富係唔算太識管理嘅。唔識管理，唔使管理啦，太多。唔係，我只係得4個字嘅啫，多勞多得，係多勞多得。哦，4個字，點解係多勞多得？嗱，我睇到啦，賣年糕、賣蛋卷、賣咖啡。首先都好多謝你特登幫我打個廣告，去踢我呢個最新可以呢個品牌嘅賀年糕點啦，同埋我咖啡啊唔該，同鳳凰村聯成嘅蛋卷，勁夾硬。唔係 OK 㗎。我真係覺得幾搞笑嘅。我前排咧又見咗蘇師傅咧，因為我哋準備要錄呢一個新春系列嘅節目啦，跟住佢都係一睇我條命就話，呢條命係多勞多得嘅，即係咧你唔喐嘅話咧就冇錢㗎啦。但係你頭先就話自己懶咯。係啊，所以咪就變咗而家呢個世界。因為佢點醒咗你啦，所以你而家就一定要做多啲。唔係，咁佢出現之前，我都係發覺我係好中意揾嘢嚟搞嘅。咁但係我覺得本身電台嘅存在，或者可能我經理人嘅存在，或者我身邊嘅人嘅存在，其實佢哋某程度上都係咁督促我開工嘅。咁所以就令到我都唔係話特別有得休息。咁有辣有唔辣咯，都係。咁喺我嘅角度，我就覺得都真係好開心。雖然呢幾年過去呢幾年真係好忙啦，咁但係好似每一年都有啲新嘅嘢，有啲新嘅 project 令到自己興奮。我覺得係嗰個滿足感同埋嗰個興奮先係最令到我覺得正嘅地方。錢當然如果揾到係開心，但係我真係好相信一樣嘢，就係當你做一件事做到畫晒牙，然後你冇新嘅火花，其實好痛苦。然後你就要開始望咩咧？望退休啊咁樣，咁好虛無咯。咁所以即係喺我嘅世界就係嗰件事，如果係有趣咧，我就會做噶啦。係啦，我覺得喺即係人世間呢個時間係好短嘅啫嘛。我哋100歲好未？咁你其實每年做一個 project，由你20歲開始做咧，即係都唔係做得好多嘢嘅啫。其實咁，所以我就覺得好似要把握時間去盡量做一啲自己覺得得意嘅嘢咯。係啊。大家好似最近對你好大迴響，就係叱咤每一年好期待睇你嘅棟篤笑啦，叫做咁。最後其實而家有冇壓力咧？有嘅，其實我自己第一年做之前咧有壓力啦，咁但係正常啦，因為第一年做。但係我發覺咧，原來最大壓力係第2年咯，因為當年係女歌手係嘛？就係第一年係男歌手。第一年係男歌手，第二年嗰段 talk 係班女歌手。咁我覺得第2年個壓力係最大嘅。今年就冇乜嘢，今年我直情係好 chill 咁樣玩，好開心。因為冧埋大哥同埋 Elsie 咁樣。咁當然都係有壓力啦，不過就細啲啦。第2年嗰個壓力大就大在開始好多人對你好多期望，我就發覺原來我唔係一個好中意好多 spotlight 同一時間喺自己身上嘅人。即係我有表演嘅 moment， 我 enjoy 嗰個 moment， 但係當大家對你有一定期望咧，就一定會有一定嘅落差。係啦，第一年佢哋冇期望嘛，咁一定係會讚你啦。咁所以你第一年一定係甜頭嚟嘅，我覺得。見真章就係第2年同埋往後咯。咁所以其實嗰時我做完第一年咧，即係大家讚我，或者有好多人 inbox 我，其實我自己都好心水清地覺得好啊好啊咁樣。即係我都當然多謝，但係亦都心水清地知道第一年其實係一定係容易嘅。
第二年先至開始難捱，因為你開始啲人會比較你以往嘅表現啊，同其他 DJ 比較啊，或者係佢哋中意嘅元素啊咁樣，你有冇做到咧咁樣？咁我覺得係困難嘅，因為你好難滿足晒所有人嘅期望咯。咁所以我覺得第二年其實係壓力最大嘅。嗰啲我成日都見到啲人話咩接班啊、接棒啊嗰啲，我係覺得呢個字係唔 work 嘅，因為冇嘅，人哋交支棒俾你都做唔到嗰個人㗎啦。咁你永遠從來都係自己超越自己嘅啫，係咯。咁所以起初就係好大壓力嘅，對於呢啲字眼會覺得做咩啊？點解個世界要我頂住係唔關我事㗎喎？其實呢個世界冇咗我都 OK 嘅喎。係咁，但係佢後尾諗通咗之後就發覺，其實係咯，都唔需要 care 太多，做自己 enjoy 嘅東西就好啦咁樣。咁所以去到今年就突然之間好似開咗竅地，覺得我盡情玩就得啦。始終都係 enjoy，同埋翻頭先咁講，係即係每一年唔同嘅 project，你做咗幾多？其實你唯有就係珍惜每一個 project 咁。係啊。好，咁啊，期待嚟緊今年嘅新發展。係啊，咁都期待你快啲試食下我啲嘢啦。好，我哋鏡頭下，我準備開始食。多謝，拜拜。